呢個唔錯嘅車身，係咯 ，very good， 係咯。呢個係251M 嘅，個目的地係錦田八鄉，都幾好㗎。呢個車身，睇下個座位先。座位就方面就比較硬刮刮啲嘅，係咯。差唔多啦，嗰啲硬刮刮嗰啲係咯。個底要差唔多嘅，應該唔錯 ，OK 啊 ，good， 幾好嘅。個轆嗰啲啊，試下試先。呢個個滑底嗰邊唔錯。251M 啦，係咯。OK 啊，行下先。Very good， 唔錯。嗰係蛇年大巴嘅2001年嚟嘅，不過呢個產品都唔錯啊，係咯，都幾好嘅，呢個新型嘅唔錯，只不過就零件睇下個座位先。有啲 OK 啦，幾好嘅，係咯。不過呢個都差唔多，係咯，個人認為。好啦，暫時講到嚟呢度先啦，多謝收睇。鍾意嘅話可以記得歡迎訂閱 subscribe， 再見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